時光機。破甕救友，宋史司馬光傳。群兒戲於庭，一兒登甕，燭跌沒水中，眾皆棄去。光持石擊甕破之，水並而得活。點算啊？隻甲蟲反唔轉身，會唔會死㗎？佳佳，你去反翻轉隻甲蟲啦！你咁勇敢，你去啦！好，等我大力吹一啖氣，吹到佢反翻轉身。喂呀！你咁樣吹法唔係教佢啊，係用口水浸瓜佢啊！你哋讓開，等我用手執起佢。想嚇死人咩？等我嚟啦！耶！拯救甲蟲行動大成功！聰明聰明。你哋令我諗起一個聰明嘅小朋友，佢叫做司馬光。乜司馬光都救咗隻甲蟲咩？司馬光救嘅唔係蟲，係人。邊個係司馬光啊？司馬光係宋朝時候嘅政治家、文學家、歷史學家。響佢細個嘅時候，曾經救過一個小朋友。咁佢係點樣救人㗎？咁就要你哋自己返古代睇下啦。呢度啊，你捉我啊！你捉我啊！司馬光，我喺呢度啊，你捉我啊！司馬光，我喺呢度啊，嚟捉我啊！捉得到，俾個銅錢你買紅棗。捉得到，請你食個大蟠桃。捉啊咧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點算啊？救命啊！我哋快啲去幫手啦！講先啦！次次你識游水，你快啲落去救人啦！我個頭咁大，我驚我入咗去出唔返嚟喎。咁點算啊？你哋要開呀！
你想講乜嘢啊？捉得到，俾個銅錢你買紅棗。唉，群兒戲於庭，一二燈籠，竹跌沒水中，眾皆戲去，光池石擊甕破枝，水兵宜得活。